1月份嘅時候咧，我嘅皮膚突然之間變得好差啦，我成個額頭都爆晒瘡，最赤裸嘅狀態。今次呢個 skincare routine 係真係想同大家分享下我依家break out 之後嘅護膚步驟啦，睇下會唔會有啲同病相憐嘅人咧可以參考下嘅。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Winky 啊！咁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最近嘅 night skincare routine 嘅。點解我咁耐都冇拍片呢？就係因為我1月份嘅時候咧，我嘅皮膚突然之間變得好差啦，我成個額頭都爆晒瘡，咁實在係太核突啦！亦都係我第一次面對呢一種咁嚴重嘅暗瘡問題啦，所以就令到我都冇乜心機去拍 video。但係經過3個月嘅時間咧，而家嘅皮膚都總算係好翻好多啦，而家都係得翻啲暗瘡印咁樣。咁其實咧，本身我嘅膚質咧算係混合性偏油啦，即係我 T 字位咧係比較容易出油，而面嘅兩邊咧就算係正常或者有陣時會少少油嘅狀態啦。咁如果大家唔係好清楚自己嘅膚質咧，可以趁朝頭早嘅時候咧睇下你塊面邊個位比較容易出油或者比較容易乾，咁就去判斷自己咧係屬於邊個膚質咁樣嘅。咁而家事不宜遲咧，就即刻同大家分享我最近嘅 skincare routine 啦。最近我咧都化淡咗好多個妝啦，而我本身咧就由用 cushion 咧變咗做而家係用粉餅嘅，因為我覺得天氣開始熱啦，咁用粉餅咧好似就會令啲皮膚少啲負擔啦，好奇怪呢個反應，就會令皮膚少啲負擔啦，同埋可以清爽啲。咁我用嘅係個包堆物嘅化妝卸妝水，就卸咗個額頭先啦，咁大家應該都會睇到我嘅紅印咧開始出現㗎啦，好赤裸啊呢件事！之前係一直都真係好唔開心啊，即係從來都冇試過有咁嚴重嘅皮膚問題啊！依家我嘅皮膚狀態咧，其實都見到咧係冇晒暗瘡啦，但係嗰啲印咧都仲喺度。如果大家睇咧，應該都會見到原先咧究竟係生咗幾多粒暗瘡。咁依家咧就未徹底乾淨㗎嘛，可能咁，所以我都會用一啲係比較溫和，但係亦都有落妝成分嘅洗面 gel 或者洗面乳咧，係再一次清潔我嘅皮膚嘅。冇乜起泡嘅成分嘅，咁所以佢啲泡咧都係好少嘅啫。大概咧就係咁嘅狀態，同冇泡有冇乜分別嘅其實。跟住就打圈圈啦，呢個鼻咧會係向出咁樣捽。咁啱啱咧就將所有嘅卸妝水啊、卸妝 gel 啦都已經洗乾淨晒啦。咁依家咧就沖個涼先，咁轉頭再翻嚟再見。好啦，咁咧我頭先已經沖咗涼啦，咁依家就包住個頭啦，因為陣間諗住浸浴，原來呢個頭都幾難包嘅。咁咧浸浴之前咧，我就想敷個 mask 啦，敷面膜之前咧都要用呢個化妝水咧去抹一抹塊面啦。咁一陣間咧敷面膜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容易吸收啦。咁我今日用嘅面膜咧就係呢個盛田屋嘅豆腐面膜啦，相信大家咧見到呢個包裝咧都應該唔陌生噶啦，經常咧都會喺萬寧啊或者 LOG ON 會見到佢嘅蹤影。咁佢咧用嘅都係食材級別嘅護膚成分啦，主要有豆乳、蜂蜜、蜂王漿同埋乳酪等等，所以咧敏感肌同孕婦都可以用噶。咁咧呢一個豆腐面膜咧，其實喺日本嘅 Cosme 同埋日本嘅樂天咧都係排名 No.1 㗎。咁點解咁勁咧？就係因為細啱咧已經可以做到保濕啦、美白啦、鎮靜啦、抗皺嘅功效，所以喺屋企咧想做一個簡單嘅 facial 啦，我極之推薦呢一個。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啦。其實我已經咧用咗差唔多1/3，差唔多一半咯。咁俾大家睇一睇個質地。咁佢咧係屬於一個 cream 狀嘅質地啦，咁佢比較厚實啲嘅。咁佢嘅用法咧就係搽喺塊面度啦，直至到咧你塊面咧係見唔到你個膚色先至為係一個適當嘅份量。咁而家咧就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呢個面膜咧究竟點用啦。咁我就會用呢個面膜掃啦，就係平均咁樣搽喺塊面度嘅。千祈咧唔好當咗佢係嗰啲泥 mask 咧，薄薄咁樣搽擦。呢個咧就算你厚敷啦，你都唔會覺得有繃緊嘅，因為佢咧就算敷完咧，佢都係仍然係呢個 cream 狀嘅質地，係唔會變乾嘅。咁我之前咧其實都已經
試用咗好幾次，咁我覺得佢哋係好舒服啦，涼浸浸咁樣啦，有啲似平時做 facial 咧敷嗰種好厚嘅 mask 罩啦，好似自己塊面係個蛋糕面咁，跟住咧就要搽一層厚嘅 cream 咁。先講到啦，呢個面膜咧係有豆腐嘅成分啦。咁其實大豆裏邊咧嘅大豆異黃酮咧係一個天然嘅營養因子啦，對於修復皮膚咧係好好嘅。而另外啦，乳酪咧亦都係一個可以去除老化角質細胞嘅一個天然成分啦。而蜂蜜咧就可以做到保濕啦，蜂王漿咧就可以做到抗氧化喎。只要5至到10分鐘啦，已經可以做到保濕、美白、抗皺嘅功效噶啦。依家咧我就會去浸浴啦，10分鐘之後咧將佢洗咗去咧就 OK 噶啦。咁其實咧一邊浸浴一邊敷面膜咧都幾好嘅，因為可以令到你嘅毛孔咧擴張啦，令到你可以吸收得更加快嘅。咁咧依家已經過咗10分鐘啦，咁我就用呢個面膜掃咧去刮走佢啦，因為佢嘅質地咧都比較厚啦，咁樣刮咧就會更加容易洗乾淨嘅。咁啱啱咧就已經將個面膜咧洗乾淨啦，咁依家咧皮膚摸落去咧係覺得好滋潤啦，完全唔會有繃緊嘅問題啦。呢個面膜咧，我覺得佢嘅好處咧就真係好快啦，其實最短5分鐘咧就已經敷完噶啦。咁當然啦，有多啲時間就梗係敷耐啲啦。咁依家咧就可以繼續正常嘅護膚程序啦，我就會用呢個 Ordinary 嘅 Niacinamide 加 Zinc。咁因為呢一個嘅質地咧係比較結實，咁依家天氣咧都開始熱啦，咁我就唔會話用咁多，個分量大概係2滴左右啦。咁就搽滿面，大家都要記住一樣嘢，就係就算你皮膚偏油啦，或者好似我咁樣混合性皮膚啦，都千祈唔好過度咁樣清潔，因為如果你太過度清潔咧，反而會有反效果，皮膚咧反而會做多啲油咧去保護。咁所以咧，大家記得咧適量嘅清潔咧同埋保濕咧就 OK 噶啦。跟住咧，我就會用呢個 amino acid 啦，咁佢呢個就係比較水狀啲嘅。咁呢個咧同樣都係2滴啦，一個做保濕，重點保濕嘅效果。咁最後咧就會搽呢個汗蒸膏，咁但係呢一個咧係可以做到修復皮膚嘅不平啦，同埋可以做到提亮嘅效果。咁因為依家咧都係痘痘印嘅問題比較嚴重啦，咁所以咧都要做多啲美白啦，同埋修復嘅護膚。我嘅護膚程序咧都唔算話好複雜啦，咁簡單咧，就已經做晒啦我需要嘅一啲護膚噶啦。咁如果大家咧同我有暗瘡嘅問題啦，同埋都係混合性皮膚嘅話，都可以參考下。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去買呢個成田屋嘅豆腐面膜咧，都可以去 LOVE ON 啦，或者去萬寧嗰度買嘅。今次嘅 Skincare Routine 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希望咧喺下次嘅 video 再見啦，拜拜。